日咧打算咧整呢個馬拉糕，咁我哋睇一睇咧啲材料，呢個我喺網上面揾到嘅材料，自發粉啦、吉士粉啦、蛋啦、黃糖、牛油同埋奶，咁我哋睇下點樣整先。嗱，我哋做之前咧，我哋咧將攞好晒啲材料喎。頭先咧有黃糖啦，咁佢用100個 gram， 不過我唔中意甜咧，我就用少啲嘅。我頭先用咗80個 gram 嘅啫。另外咧雞蛋2隻，咁跟住咧我哋咧喺呢一度咧最好就用電嘅攪拌器啦。咁咧就將佢攪到咧，即係大家可以睇下咧起晒泡嘅。用手就好難攪噶啦，咁譬如我哋再攪多一陣先啦。嗱我如果用普通，如果做蛋糕用白糖咧，其實就會見到啲蛋咧會淺色咗㗎。咁因為而家用咗黃糖咧，就會即係都係咁深黃色啦。咁咧牛油咧就溶咗佢嘅，咁啊坐熱水溶咗佢啦。咁呢度咧就將咧嗰個自發粉咧同埋吉士粉咧就撈埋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咧將啲粉咧加落去啦。咁加嘅時候咧，如果我哋想保持佢好鬆軟嘅時候咧，咁加嘅時候咧就逐少加啦。咁咧其實如果真係如果係做蛋糕做西式蛋糕咧，其實我哋啲粉咧就可以篩落去嘅。咁因為普遍咧中式嘅糕點咧，就你睇下做啲咩糕點啦。即係如果你唔需要話即係發得好起嘅個糕咧，咁其實都可以唔使篩落去都可以。咁你見到其實慢慢攪，逐啲咧加落去，就唔好太過一次過咁樣倒落去啦。咁咧慢慢係將啲蛋同糖呢個液體咧，我哋慢慢冚咗個粉，就唔好太大力咧去攪拌佢，因為其實啱啱頭先咧用咁高速咧，你見到其實咧我用佢用2隻蛋，但係點解打咗出嚟咁個份量咁多咧？其實就因為多咗個空氣。咁如果你太大力咁樣去，即係好大力咁攪拌佢嘅時候咧，其實就會將個空氣咧撈翻晒出嚟。咁一陣蒸糕嘅時候咧，咁變咗個糕咧，你咪發現咧好實啦，唔起啦，就係咁解啦。咁其實做西式嘅蛋糕咧一樣原理嘅，我哋要慢慢揾嗰啲咧好扁嘅刀咧，嗰啲刮咧，慢慢係或者揾匙羹啦鐵嗰啲金屬匙羹，慢慢咁樣將佢咧，我哋話係 flow the flour， 我哋即係如果做西式糕點就係、你見到佢係叫你咧 float 嗰個粉咧，其實就係咁嘅意思。好啦，咁啊加晒啲粉，咁啊可以咧加埋個奶落去啦。咁有一類有一啲嘅食譜咧係可以加煉奶嘅。咁但係加煉奶嘅時候咧，咁就有留意下啦。咁因為煉奶比較結身，咁所以咧可能需要咧相對地要補充翻咧水分，即係可能要加翻啲清水咧補充翻個水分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太結啦，太結又係出嚟咧咪唔起啦嗰個糕。亦都係如果用煉奶，本身煉奶咧有嗰個甜味。咁如果加咗煉奶咧，咁可能喺個黃糖嗰個份量啊，咁咧就要調校一下啦。咁但係又如果要做到佢個糕係起嘅效果咧，咁其實就唔可以全部唔用糖，因為其實就係糖加埋蛋打起嗰個程序咧，就係令到咧其中一樣係令到嗰個糕咧會發起嗰個原因嚟嘅。好啦，咁都差唔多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可以最後咧
加埋個牛油落去啦。咁然之後，我哋將呢個咧倒落個盤嗰度。咁個盤咁咧事先墊咗紙啦。咁我哋咧要整翻一陣油咧喺面嘅，咁就唔會黐。咁咧可以嘗試買呢一隻嘅，呢隻就噴油。咁啊呢隻主要咧係做糕點用嘅，見到就唔係攞嚟煮食㗎。咁當然你少少地煮啊，即係唔係炒嘢咧都 OK 嘅。即係如果好似類似鐵板燒嗰啲噴浸油落去咧，咁就好啲，即係都可以嘅。咁呢個咧佢就會係即係好似支 hairspray 咁樣啦，即係噴落去咯。咁咧就噴咗一浸㗎啦，見到其實咁啊噴咗就防止佢黐啦。咁跟住就可以將呢個布擺埋落去。咁咧事先咧就已經係煲緊水㗎啦。咁啊即係鋪咗之後咧就可以蒸啦。咁啊用大火蒸嘅。嗱，放喺個盤度啦，望落去好似好少啦。咁因為我個盤闊啊，我冇一個窄身啲嘅盤。咁咧就嗰個擺落去啦。咁咧一陣咧就會應該咧就發得高好多嘅。咁咧大概咧都要蒸咧就45分鐘嘅。咁咧就而家好似乾咗啲水啦。咁嗱，如果要加水嘅時候咧，記住咧就加熱水啊，唔好加啲凍水落去，因為凍水咧咪令到佢降咗溫啦，係咪？睇下呢個咧就係頭先蒸過嗰嚿馬拉糕。咁咧，因為我個盤頭先我話比較闊啊，咁所以咧蒸出嚟就唔會好高啦。咁啊嗱，我哋試下熟未咧個馬拉糕。咁咧跟落去，咁咧就唔係粉漿嚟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其實佢熟㗎啦。咁咧嗱，切開佢，我哋睇一睇，我睇一睇入邊係點啊！咁咧，見到咧入邊都有啲窿窿㗎，係啦。咁樣咧就即係個夠空氣啦。如果入邊完全好實嘅，見到一啲窿都冇咧，咁就唔夠空氣㗎啦。但係見到有啲窿嘅，咁咧就有空氣㗎啦。咁咧好明顯咧，如果中間都係咁樣熟咗咧，咁周邊都應該熟咗㗎啦。咁所以咧個馬拉糕咧就焗完咗㗎啦。咁其實咧都未必要用40分鐘嘅。咁啊睇下你盤糕有幾大嘅啫。咁但係當然盡量就即係你覺得佢就快熟啦，都差唔多，先打開蓋啦，就唔好中途咧就揭來揭去啊咁樣。咁第一就會降低咗入邊個溫度啦。第二咧，咁佢個糕發到一半，你突然之間降低個溫度咧，咁佢就會即係塌翻晒落去啊咁樣噶啦，咁就未必會再發得起咯。咁咧今日個馬拉糕咧就做到咁多，咁咧我一陣咧可以再睇下個蛋糕。嗱，呢個就係頭先擺入去個蛋糕啦。咁咧就即係見到啦，就係個面咧開始有少少窿啊。咁我而家準備咧就會加塊錫紙咧入去咧鋪個面噶啦。